歡迎翻到嚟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咁我哋咧就好難得咧，就一齊放孖 day。啱啱經過咧一個 long weekend 啦，family day，其實都好忙，我哋翻工都。對上一次放2日假，好似係一齊放2日假，好似係好成1個月前啊。今日咧就放2日，我哋就決定出去玩。咁今日咧我哋要去嘅地方咧就係喺 Calgary 出發，向南揸車大概2個鐘左右啦。係啦，嗰個地方其實咧就係 Alberta 嘅其中一個自治區，叫做 Coolness Pass。咁樣咧，我哋過完 Coolness Pass 咧之後，第2日我哋會再去埋喺Alberta 同埋 BC 邊界位嘅另外一個鎮，叫做 Fernie。其實咧個沿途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景點啦，例如有瀑布啦，同埋亦都會咧經過幾個喺 Rocky Mountain 下邊嘅一個鎮嚟嘅。但係俾大家睇下，其實 Alberta 都其實係一個好靚嘅一個省嚟嘅。呢個就係我哋依家第一個景點。咦，阿尊呢個叫咩名啊？我唔識讀啊，真係。Limerick Falls 應該係咁讀。唔識讀。佢呢度加拿大啲好多名咧都唔識讀，唔識拼音。呢條算唔算係 Bow River 啊？咩話？呢條算唔算 Bow River？我諗應該唔係 Bow River 啊。唔係啊？我唔知喎。嘅時候咧，其實我有講過，有講咧又係瀑布啊，應該好無聊。哦，係。點知咦嚟到其實都幾靚啊！冬天靚啲咯，因為咧你見唔見到有啲冰？嗱，夏天嚟到咧，應該就真係好普通咯。我琴日仲特登出發前洗咗部車先，行一轉 highway 又變成咁。你話冬天洗車有咩用啊？嘥錢。另一邊冇咁污糟喎，大家睇下，癲咗？點解會得一邊咁污糟嘅？呢個古蹟其實就係以前咧呢附近嗰啲人咧，佢起煤礦啊、掘礦嗰陣時咧，佢當時嗰陣時就係一個 power house 嚟嘅。呢度已經拆咗㗎啦，佢而家得翻啲連屋頂都冇啊，佢係得翻個殼喺度。咁俾大家去參觀，佢連啲器材都冇，所以係咯，唔係好想像得到以前係點。佢其實外邊呢個唔知係咪停車場咧，唔知點解今日冇開到。有嗰啲牌咧去介紹呢個地方啦，佢亦都有一個咧俾你聽佢嘅古仔嘅一部機仔。呢個位，我哋而家企緊嘅呢個位，其實就係一個叫做Frank Slide 嘅地方，就係講緊當年嘅呢場事故發生嘅嗰個地點。咁點解叫 Frank Slide 咧？因為其實呢一個 area 呢一度咧，其實就係當年嘅嗰個叫做一個 Frank 嘅 village 嘅地方。咁佢哋大家全部都係嗰陣時就喺度掘煤礦嗰啲礦場發展緊煤礦嗰啲事業，全部都喺度。咁所以當年呢一個咁大型嘅事故發生嗰陣時咧，其實死咗好多人，好似有唔知70至90個嗰啲工人啊咁樣死咗。之餘就因為咁佢哋係咁大型嘅，你見到依家仲有咁多咁大嘅石喺度啦，完全都冇點樣再處理到過。當年嗰啲人好多其實都仲係埋咗喺裡面嘅咯，係，所以呢場天災其實係好慘。
咁我哋咧依家就去到啦Frank Slide 呢個嘅一個類似歷史嘅解說中心嗰度啦，咁就入去再睇下啲再詳細啲嘅解說。同埋咧，其實咧佢呢個地點咧係喺正 Frank Slide 嘅對面，喺山上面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喺山上面再望翻遠少少嚟去睇咯。我哋終於嚟咗我哋住嘅地方 motel， 點一嚟到發覺有少少中伏，佢就咁喺個路邊度咯。我哋嚟個 room tour 先，就咁一間木板搭出嚟嘅屋，完。我哋 room tour 就完咗啦，歡迎大家收睇。廁所。就咁咯，OK 嘅，設備齊全，OK 啦，算係咁咯。入到嚟都幾隔音嘅，一出到去就係部車啦。我仲有著名嘅 Tim Hortons， 仲要係 French Vanilla 嘅 Cappuccino。不得了，國民咖啡喎有麥當勞同埋有 Tim Hortons， 仲有 Starbucks 添喎。咁 OK 喎，高級嘢喎，點玩啊？哇，有水，都唔知係咪上一手流落嚟嘅。食咩我哋？但係咧呢度咧係冇快餐嘅喎，我唔見有麥當勞啊嗰啲，我最多見到有間 Tim Hortons。有Subway啊！有Subway啊，係啊，冇。不過我唔中意食Subway，所以都係揾翻啲餐廳食。聽日再去下一個鎮就係 BC 省同 Alberta 邊界嘅。其實已經過咗去 BC 嘅啦，佢屬於嗰個位其實係 BC 省，係咯，叫 Fernie。係咯，咁我哋聽日就會去 Fernie，咁到時我哋又拍片俾大家睇下。好啦，拜拜。我哋嘅早餐係一個好美式嘅早餐，就我呢個就係 ham and cheese omelette with hash brown， 同埋 French toast。呢個係咩啊？我嗰個係 mushroom and cheese with onion。It looks so good. It is。好靚啊！出面真係睇住呢個 view 咧，之後食早餐咧，勁開心。係。入到嚟 BC 省啦，我哋第一個感覺係咩咧？我見到油站嘅時候真係驚訝咗。喺 Calgary 依家油價係133至139啦。係咩？有去到咁高？係啊，呢度咧就變成155咯。你有冇入好油先過嚟？有。OK。好彩，一條線之隔就變咗咁貴，黐咗線真係。因為啱啱我哋琴日住嗰度都仲係133啊嘛。嗯。好啲咯，佢呢個攤咧，係小心地下，係俾一啲山群咧圍住嘅一個攤咯，即係你企喺度啦，你望四面咧都係山嚟嘅，佢有少少似咩啊？間咖啡店係喎，我哋一陣諗住去嘅咖啡店。
佢哋係咪有自己炒豆㗎咁啫？應該係有炒豆味。係啊，我就諗緊咁熟嘅嗰陣味，成條街都聞到。其實幾舒服。你同埋嚟到呢度咧7度，唔使其實係可以唔使着羽絨嘅。你着件 hoodie 其實好夠。你睇下張，但我驚佢凍，所以我係咁叫佢攞件薄羽絨。我就冇衫，我就着咗件羽絨，因為我覺得還好。之後咧，呢度啲人咧都係啱啱咧，我哋停車啦，見到有2個人咧，一個男仔一個女嘅，就自見長袖 T 恤。我心諗係我哋問題啊，定佢哋問題啊？啱啱有個人之前着緊短袖 T 咯。係啊，點解呢度係7度？佢哋都有薄羽絨嘅，你睇下，大家都有着薄羽絨。大家有機會真係要過嚟呢邊，沿途揸過嚟咧一啲都唔悶，真係好多嘢睇咯加拿大。我哋咧發覺啦 ，BC 省嘅校巴，我唔知係咪 BC 省啊定呢個校巴咧，同我哋 Calgary School Bus 咧係好唔同。佢哋咧係平頭，大家不妨留意下 Calgary 嘅 School Bus， 會見到啦，佢車頭咧係突出嚟嘅，係裝個引擎。但係佢哋呢度咧就好似我哋香港嘅單層巴士咁，同埋咧睇落去咧新式好多。我哋嚟咗呢間叫 Foot， 我哋呢度佢哋有個炒豆房，出邊放咗好多嗰啲 coffee bean， 哇！Hello， 又 hello， 點講啊？講啲咩啊？唔知吧。